知道夠緣分，因為經濟好齊嘅，其實佢我知道係嗰陣㗎，嗰度咧就天花地覆，你分唔到啊！你自己搞嘅啦，OK 咁啊，我就翻嚟，跟住我講話唔得喎，我着著應該就佢死咗嘅，我一定要揾埋佢啦，點知又俾我而家呢個上司先，不如咁樣我上次我諗呢個你諗住走，不如一齊啦。佢第二句同我講，佢就咁同我講，我就覺得唔知，我就做嘢啫嘛，咁我話傾都唔傾其他嘢，傾咯。有咩傾到？開頭咧就傾最後翻工就翻去以前 AX 呢個